今日我教呢個理由係應住個天運，因為香港的確唔係咁好，所以係希望香港好，所以我係教我嘅讀者同埋教我 fans 呢係呢5個嘅大法。第一個法係叫臨兵鬥者皆陣列在前，請大家睇黑板。臨兵鬥者皆陣列在前，喺中間一剔破。咁咧，大家咧夾一個劍字嘅手印啊！我哋手足睇一睇我隻手啊！好啊，個 camera 拍一拍我手。劍指嘅意思就係呢隻手指撳，我哋食指同中指撳住呢個啦，劍指啦啊！咁咧，你而家唔好對住我嚟劈喎，好嘛？你1000個人劈我咧，好大件事啊！咁你隻手啊擺側邊得㗎啦。咁咧，你就對住你危險嘅面前咧，你就係做呢個臨兵鬥者。咁我哋而家再做一次，咁啊，整工作人員幫我再放咧，臨兵鬥者皆陣列在前，中間破。